叫做 Rice， 咁佢就 send 咗片俾我睇嘅。都係一粒光咁啫喎，但係都有可觀性嘅。咁佢咧就咁樣講，佢喺12月30號，即係舊年大約夜晚將近8點嘅時間，佢喺房望出個天嗰度，就見到一粒光。咁成日都會見到嘅啦，但係佢話佢覺得嗰晚嘅見嗰個光咧係奇怪地大，同埋都幾近嘅。其實佢話佢知道平時望佢個月光嗰度咧，側邊多數有粒星係光嘅嚇。咁我以前講過啲咩星啦，咁佢話但係今次望到月光側邊嘅呢一粒星咧係零舍大粒喎。嗱，呢個我唔知會唔會係地球嘅個軌道啊，或者點樣去到嗰度嗰粒星係零舍接近我哋大粒啲咧？不過我相信佢睇到嘅咧唔係呢一種嘅大粒，而係奇怪地大粒，係似係喺我哋嘅大氣層下邊，即係天空上邊，唔係喺出邊嘅。我哋又睇下佢條片嚟講下。佢話佢睇咗陣之後咧，又覺得好似即係唔知點啦，冇乜嘢咧。之後咧，佢就翻入喺房裏邊，喺張床挨住張床咧打手機。打咗一陣間之後，佢望嗰粒嘢咧，咁都係認為佢只不過係一粒好光嘅星啩。所以咧，打機嘅時候得閒就望下咁啦。不過佢喺10零分鐘之後再望出去咧，竟然間唔見咗。佢話個天咁大，就算個地球轉緊，最多佢都只係移咗去另一邊嘅啫。係，但係直情冇咗咧，佢就覺得好奇怪啦。佢話因為不久之前嗰粒星就真係喺度嘅啫嘛，10零分鐘移得咁快，去咗邊咧？個天咁大，一定會睇到，或者喺嗰邊或者喺嗰邊咁。咁佢問我，佢話究竟呢粒係咪星嚟嘅咧？咁我唔識答喎。咁我只不過覺得咧，佢嘅疑問即係你嘅疑問啊，佢嘅疑問，我嘅疑問。咁所以我就等俾大家睇下嘅。接住呢位朋友叫 Vincent 啊 ，Vincent 張，佢喺年29啊，呢個真係新鮮熱辣啦。所謂新鮮熱辣就年29。咁佢就喺元朗大堂就影到咁樣，就俾我睇。嗱，咁我哋睇下呢條片咧，點解我哋多數喺香港影到嘅都係差唔多係咁上下呢啲嘢？不過如果喺咁高空裏邊有啲咁細粒嘅移動咧，咁當然佢唔係飛機啦，咁而且無人機都唔會飛到去咁高，真係呢樣好難講，係嘛？咁所以咧，就算我覺得佢都係一粒光點啫，咁我都俾大家睇下，因為我知道你哋都有你哋嘅見解嘅，你哋會喺留言嗰度講俾佢聽嘅。喺我俾他們的 UFO 啲片段，因為我講過啦，我儲埋好多俾你睇之前咧，我就又講一講呢一樣嘢。有好多朋友都問過我，對於最近嘅呢一個聽證會，即係梗係美國嗰邊咧，你會點睇啊？問得我太多啦，呢一樣嘢。第一，我真係好坦白，即係講俾你聽，我唔係冇睇過佢啲所謂聽證會。喺 YouTube 你只要係咁意打，你都會揾到幾時一個聽證會，邊個喺度，幾時邊個喺度，你會睇到好似好嚴肅地一班調查者。Do you solemnly swear to affirm that the testimony that you are about to give is the truth, the whole truth, and nothing but the truth, so help you God? 一班所謂專家提出佢哋知道嘅嘢，咁聽證上面咧，可能係有議員啦，有啲即係咁樣嘅人啦，所謂政府嘅人啦，或者係Senator 參議員，即係有呢啲咁嘅人去做一個聽證會。嗱，咁我要講一講咧，就係我睇過，但我睇嚟做乜咧？因為你同我都知道，聽證會等咗喺度講完之後咧，完咗就冇事噶啦。無論你啲專家提出嗰啲乜嘢，提出咗一啲乜嘢好 solid 嘅證據，話咁啊點咧？有啲咩可以做得到咧？
即係有時我覺得好似一個節目咁，就係俾一啲專家去問你嗱，我咁樣啊，係會唔會係政府啲嘢，或者啲飛機師出嚟戰鬥機飛行員話係啊，我曾經見過乜，或者幾時呢啲咁個所謂 eyewitness 出嚟講過晒呢啲嘢，咁我哋又得到乜咧？政府有冇真係好正面地講俾你聽？冇錯，我哋承認其實佢哋真係有嘅，同埋幾多年前佢哋已經嚟㗎啦，係同我哋有接觸㗎。好似呢個2024年12月New Jersey 東岸嗰邊，即係咁樣啊，就係好頻密地出現呢一啲嘢，唔係話就咁影到嗰人睇到呢一樣嘢喺個天上面，其實嗰幾晚啊係好多人睇到嘅，因為佢走嘅範圍都好大。Just nuts. They've been going in different directions. What are these 咁 aircraft? 點咧？ It continues to be a 好， mystery. 聽證會嗱，新鮮熱辣，我攞呢樣嘢出嚟，咁大家知道啦。咁點咧 ？FBI 咧仲出咗呢一個通告，叫啲人咧就唔好亂嚟，唔好揾 laser 筆嚟射佢，亦都唔好用槍嚟射佢，因為真係試過有噶嘛。咁講咗咁，即係點咧？佢哋都話唔知係咩嚟。我諗我同你在世啊，我哋都唔會聽到即係所謂一個國家嘅政府，尤其是我講緊佢哋咧，係會好正式 officially 講俾你聽，承認係有呢啲事嘅，或者唔知係佢。我諗好多國家都唔會承認。有啲國家承認過嘅，啲政府啊承認過，好似比利時啊、巴西啊，佢哋係承認有呢啲嘢嘅。反而個大國佢哋唔承認，因為佢哋做緊一啲嘢同佢有關啊嘛。嗱，呢啲咧又走咗去另外嘅一啲所謂陰謀論啊，其他嗰啲嘢，我又唔識講陰謀論嘅。咁我哋自己用個腦去諗下。正我講緊嘅就係問我對於嗰次嘅聽證會講嘅話題係點樣，所以我冇嘢講俾你聽嘅，因為我冇乜點再去睇佢哋呢啲嘢嘅。我哋知道飛碟、外星人、外來嘅嘢係有嘅。聽證咁又點咧？除非你哋聽證完之後，真係有一個好嘅答案俾人民。不過我哋都知道嗰個答案係點樣嘅，就係話唔得㗎，唔可以講嘅。如果唔係咧，啲人會接受唔到嘅。你估仲係18世紀嗰陣時咩？唔係㗎啦。即係而家大部分嘅人咧，個腦都開放咗好多嘅，係等緊你去承認嘅啫。而家。